你從來唔關心我嘅，係你永遠唔做家務嘅，係20個讚賞係對1個 complaint。經營一個關係咧，就好似銀行儲錢咁嘅。Hello， 歡迎收睇男男女女加點情趣。Hello Kman。Hello Alison。Hello 各位嘅觀眾朋友，收睇住我哋呢個節目嘅你 ，subscribe 咗嚟健康好人生嘅 YouTube channel 未咧？未嘅話快啲做啦！咁我哋就逢星期四咧晚上首播見啦。嗱，今集咧得翻我哋兩個，但係我都有好多嘢要講 ，thank you 嘅。因為上個星期咧就係感恩節啦 ，Thanksgiving 啦，都趁住呢個機會咧有好多感恩嘅説話咧需要同大家講。咁亦都可以同大家喺今集入邊探討一下，其實讚美嘅力量係好犀利嘅噃。唉，好緊要，但係咧有好多咧嘅心理學家咧就發現咧，喺情侶裏邊咧最被忽略嘅行為係咩咧？就係 EDA，Express Daily Appreciation。哇！即係喺每一日都係喺對方去講一啲欣賞啊，或者讚賞，甚至只係一個好簡單嘅 say thank you。原來咧都喺情侶啦、伴侶啦、夫婦之間咧係非常之缺少㗎。嗱，最緊要 EDA 入邊係邊個字咧？我覺得係個 D。要做到每日都有喎，係啊，今日讚咗未先？今日讚咗未？都係緊要嘅，因為始終咧唔係個個嘅所謂愛的語言就係言語啦。係。咁所以唔係個個都好自己自然地就表達得到我想感恩嘅係乜嘢，或者我今日想讚你啲咩嘢，係啊，都係一種藝術嘅修行嚟嘅。冇錯，但係咧喺華人嘅社會裏邊咧，我哋就好少嘅。係啊，因為點解咧？我諗喺我哋嘅父母裏邊咧，父母有時咧點樣去表達愛咧？即係上一代，佢係靠鬧噶嘛，係咪？即係靠鬧，或者係話俾你聽，喂，即係哎呀，好曳㗎佢，即係咁樣樣嚇。但人哋啲親戚明明係讚緊你個仔女嘅喎。係啊，叻咩啊？好曳㗎咁樣，即係可能係一啲咁樣樣嘅説話咁樣樣。咁所以可能去到我哋呢一代，我哋變咗冇一個 role model 去明白，即係其實究竟應該點樣讚咧？咁同埋好似覺得好難，即係好難出口咁，我哋又即係我哋嘅華人社會就係比較內斂啲嘅咁樣樣，咁所以好多時候咧，我哋去睇返一個關係咧，裏邊咧就通常唔開心，或者到最尾係一個 work out 唔到嘅關係咧，我去分析啊，咁發現咧就係都係一個 C 好多，但係個 C 唔係 compliments，係 complaints 好多啊，好多投訴。係啊，即係好多時候我哋都會去聽到就係話，好常聽到嘅係咩咧？就係你從來唔關心我嘅，你永遠唔做家務嘅，你又唔記得嘢啦。我講過幾多次啊？呢啲係爆炸位嚟嘅喎。係啊，呢啲其實咧好傷害性嘅，因為即係如果我哋每一日返到屋企都會遇到對方都係咁樣講嘢嘅時候咧，其實好難會覺得好溫馨咯，係咪啊？感覺上咧投訴嘅文化都真係非常之強勁嘅，係始終要揾一啲錯處啊，吹毛求疵咧係簡單過你揾人要去讚。始終我哋都唔係喺盛讚嘅環境之下長大啦。學 Kman 頭先話齋，本身你爹哋媽咪唔係讚得你多嘅話，你根本都唔識點樣去讚你嘅小朋友，何況你嘅伴侶，甚至乎你嘅朋友同事，因為讚得唔好咁假嘅佢。個世界仔女嚟嘅喎，唔信你嘅讚美，咁其實反而有反效果喎。係啊，有啲嘢可能亦都會覺得，咦，咁都老夫老妻啦，仲讚咩啊？仲講埋晒啲咁嘅嘢，講埋晒啲咁嘅嘢咁樣。其實唔係㗎，要㗎，真係咧。我哋睇翻即係好多嘅研究裏邊咧，就發現如果個溝通嘅質素唔好咧，個關係嘅質素一定唔好嘅。係，即係你唔會係會有另外一個即係 exceptional case 啊，即係唔會話個溝通質素好差，然後個關係好好，唔會㗎嘛，咁樣樣。咁好啦，有一個好著名咧嘅心理學家叫做 John Gottman， 我哋其實以前咧都有提過，佢去分析返咧，其實咧好好嘅夫婦關係啦，或者情侶關係咧，通常咧嗰個 compliments 對嗰個 complaints 嗰個嘅比例係點樣樣咧？係20個讚賞對1個 complaints。哇！咁嗱，咁就好，即係好保證到咧，你嘅關係咧一定係即係好幸福啊，好美滿啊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喺華人嘅社會就真係好少咯。完全同意，即刻諗下自己對上一次，唔好話口講啦 ，send message 咧，係睇下啲 family group chats 啊，或者係啲
同自己伴侶溝通嗰一堆問題，或者係一個堆嘅對話當中，有幾多個係讚賞？數一數，有冇20個你先至去彈佢一次先？自己我真心反省一下，係冇嘅。自己諗下先，對上嗰次係幾時咧？係讚定係彈咧？係咪真係讚咗20次你先至彈佢一次咧？係。但係小如頭先你話齋嘅一個 thank you， 或者只不過係臨出門口之前講一句 have a good day， 呢啲都係一啲小確幸嚟㗎嘛。點樣去製造咁多嘅小確幸咧？形形色色上會唔會可以有多啲嘅技巧咧？要啊要啊，其實即係對我嚟講咧，其實我自己先啦，不如我哋又分享下我哋嘅呢個日常啦嚇。我自己到而家今時今日我都係成日都揾位讚嘅，成日都揾位讚我嘅另一半嘅。我覺得即係講真，即係兩個人相處咧，即係唔可以日日都做啲好 grand 啊、好大嘅嘢㗎嘛，好攰㗎。就係呢啲咁嘅日常嘅嘢，你點樣可以係加一啲加分位咧？因為我成日都覺得經營一個關係咧，就好似銀行儲錢咁嘅，即係我哋係儲緊一啲 emotional 嘅 bank account，即係一啲感情上邊嘅一啲資糧。咁咧，你慢慢日日儲下，咁你先有一個好好嘅根基。如果唔係咧，我見到好多咧，其實出事嘅中年夫婦咧，就係咁樣樣嘅，即係好多時候就係咩事幹咧，就係可能有一方就話哇，總之我一返到屋企就係 complaints， 唔係 complaints 佢其他人。可能佢老闆好衰啊，下屬白痴啊，呢個同事麻煩啊，就係一係就 complain 我，係嘛？你又永遠乜係啊？你從來都唔乜咁。咁其實整下可能一個人咧忍受係真係有限度嘅。咁突然間可能佢喺出邊見到，咦？原來唔使受氣嘅喎，咁原來有個人係成日都好欣賞我嘅喎，或者好 admire 我嘅喎。嗱，呢啲就係即係我見過好多對中年夫婦出事嘅位就喺呢度咯。咁所以我覺得就係即係而家可以係儲緊一啲感情嘅資糧嘅時候，就要去儲啦咁樣樣。好好啊，好中意你呢一個嘅比喻，因為我自己真心覺得呢一個感情資糧係可以收息嘅。係，你擺入去咧唔係1對1嘅，係你供得好，係啦，冇錯，回報應該係會幾大嘅。嗱，但係咁，我被讚啦，我開心嘅時候，我都要俾對方知道，其實我中意你讚我嘅喎。如果唔係好快讚咗兩次，如果冇反應嘅，咁我做讚人嗰個我都做得唔開心咯。係啊，即係有個心理學家咧，就係美國嘅 North Carolina 嘅心理學家，佢就講即係 Sarah Algoe，咁佢就講話，即係其實一個關係係點咧？當然讚係要啦，咁但係咧好啦，你俾人讚嗰個，你有冇反應咧？都好緊要。如果係我即係咁咯嚇。Thank you 咋嚇？乜淨係呢啲咋咁樣樣？咁你會俾人哋嘅感覺就係原來我讚都係冇乜反應或者都唔 appreciate 嘅，咁佢自然就唔會做呢個動作啦。咁所以可能譬如好簡單嘅一樣嘢就係，哎呀，老公好多謝你今晚幫我洗碗喎，咁樣樣嚇。咁可能我哋點樣去反應？呢個我應該嘅。咁嗱，呢個已經就係你將嗰樣嘢就變成係好positive 嘅，好正面嘅一樣嘢啦，咁樣樣，或者好簡單啦，即係譬如我講返我嘅例子啦，咁樣，我係即係大小小我都要揾位去讚下嘅，咁我覺得呢啲咧係緊要嘅，即係譬如小到係可能幫我拎一啲重嘢，佢會好主動地去拎嘅咁樣樣，咁我會覺得哎呀 thank you 或者哎呀好 man 啊咁樣樣，咁當然你要好。即係好由心地咁樣去講啦，咁但係我就會見到咧，就係佢唔使講咩嘢嘅，但係咧佢可能咧就係笑一笑啊，即係你會見到佢，咦原來個心裏邊好暗爽㗎喎，咁咧我就覺得原來我讚佢咧佢都收到嘅咁樣樣，都知道嘅，唔係個個可以言語上面有個回報嘅，可能佢哋係行動嘅回報咧，可能頭先幫你拎完嘢之後，下次見你有重嘢，佢先至表達我主動幫你拎啊，或者你讚過佢洗完碗之後，第二晚食 dinner 之後，佢話我洗碗咧，係咪都有唔同嘅反應？總之你有反應，對於去讚你嗰個人嚟講，就已經係下一個推動力，再讚多你多啲咯。冇錯，係有時咧，我哋即係可能讚嘅時候都覺得好難開口，因為我哋唔係好習慣。咁我自己又覺得唔需要好誇張，同埋唔需要好假嘅，即係唔需要哎呀好叻啊，好似氹小朋友咁樣。唔係氹小朋友。咁我覺得如果自
自己唔係一個即係好習慣讚美嘅，可以由描述個行為開始先咯。即係譬如話，哎呀，我覺得老公，我覺得你尋晚帶我去食嗰間餐廳，我覺得好食，同埋我都好 appreciate， 即係你都有花心機落去，即係呢個即係大家去揾啲好嘢食喎。咁其實你去描繪嗰個行為，然後講翻自己嘅感受，咁其實已經 OK 㗎啦，就唔需要好浮誇嘅啲戲咁樣。都係嘅。嗱，我就比較多啲親子嘅媒介多啲啦。咁但係其實同細路仔讚美嗰個方式咧，同情侶之間都有啲共通點嘅。譬如話，我去讚一個人，我唔想你覺得我假，我讚嘅唔係話哇你真係好聰明啊，而係我讚你，譬如話你做咗一件好叻嘅事，我當你簡單如你成個Sudoku 型完成咗。哇！你真係好犀利喎！你係用咗好多嘅心思，好快就處理咗呢件事喎。係講多啲真係頭先你所講嗰件事，而唔係話你個人本身係有幾叻。咁呢一樣嘅讚美咧，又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嚟嘅。係啊，冇錯。甚至乎咧，讚美嘅力量咧，我哋前嗰排咧都有曾經聯絡過啲朋友啦。咁我哋成日都喺育兒界就會講小朋友近年咧好多會講 ADHD 啦，呢啲由專注力不足啦、專注力嘅失調等等咧。由細個開始會影響到你嘅腦神經嘅一啲嘅控制能力嘅，但係其實呢班嘅小朋友都會長大嘅。喺成人嘅 ADHD 世界入邊咧，其實都仲係講緊多巴胺佢嘅分泌啦，點樣影響佢前腦嘅發展啦，去做一啲嘅判斷，點樣幫佢哋去專注。但係原來只不過係簡單到將你一件好普通嘅事變成一個挑戰，變成一個遊戲咧，咁就已經可以令到佢有個滿足感，從而去樂意做呢件事。所以咧，用翻呢一個例子嘅話咧。如果你有啲你想驅使你嘅另一半去陪你一齊做又好，去幫你做又好咧，會唔會都可以有呢一啲方面嘅情趣咧？有，絕對。即係其實係我哋經營一個關係就係點樣響讓對方每一日都有一種 feel good factor。呢個好緊要，我覺得。同埋咧，其實有個研究好得意嘅咧，就係話原來佢研究就係點解我哋人咁即係。咁唔容易去讚賞人咧，咁樣嚇。咁當然有好多嘅因素，其中嘅因素咧，原來就係話我哋好多時咧就係低估咗咧讚賞嘅力量。咁好得意嘅呢個咧就係喺2021年咧就係 Journal of Personality and Social Psychology 嗰度咧就刊登咗出嚟。咁其實係一個即係淨實驗嚟嘅。咁就即係教一啲情侶同埋夫婦咧就係學下點樣咧就係讚賞。咁有一個讚嘅啦，有一個咧就係接受讚嘅啦。咁好啦，嗰個讚嘅就係講咗一啲好欣賞對方嘅説話啊！你幾時其實你做過呢樣嘢，其實咧我係記得嘅，同埋咧我好 appreciate 嘅咁樣。講咗呢啲説話嘅時候，然後好啦，之後咧就問翻佢哋咧就係你收到對方讚賞，你嘅心情係點啊？咁好啦，亦都問讚嗰個，你覺得佢收到嗰個心情係點啊？原來咧就發現咧，就通常咧讚嗰個咧都會低估咗呢個力量嘅，即係佢可能會覺得我都係一個 say thank you 啫，都唔應該會有啲乜嘢好大嘅影響啊，或者令佢好開心。但其實唔係嘅，原來接收嗰個咧，其實佢好多時咧就係去表現翻咧，或者係分享翻。就其實我好開心，我好開心。原來佢記得嘅，佢觀察到嘅，佢睇到我嘅 effort 嘅，佢睇到我嘅努力嘅，原來佢 appreciate 嘅咁樣。都真係好緊要，我相信咧，無論係屋企嘅關係又好啦，上司下屬嘅關係都好嘅。有好多時候咧，員工好努力，佢要嘅唔係一個目標為本嘅上司，可能喺一個艱巨嘅難題當中，你見得到員工嘅努力，你去讚賞佢呢一份嘅努力咧，都已經係令到員工更加有推動力去幫你完成呢個 project 嘅好契機咯。係啊，因為我諗我哋社會有時咧太過 result oriented 啊，係咯，太過咩目標為本，都未追到條數，而係即係忽略咗嗰個過程，大家咧。即係付出嘅努力，其實嗰啲少少嘅努力咧，都需要係 acknowledge 咯，都需要話俾對方聽，我見到㗎，我欣賞㗎，我支持㗎，我 thank you 㗎咁樣。呢個咧就係我深信細水長流嘅一個契機啦。係，即係究竟點樣可以令到呢一段關係每日都有少少嘅儲存落去，每日都有多少少嘅小確幸去自己營造出嚟。好多時候快樂係要自己用手去砌嘅。冇錯。咁喺雕琢嘅過程入邊，你又做少少，我收到
到，我又加翻少少落去，咁呢一盆嘅盆栽咪可以發揚光大咯。呢一棵愛嘅種子咪可以變成一棵好大嘅樹咯。係開花結果就係咁嘅意思啫嘛。係呢個戶口要開啦，係啊，我哋要儲啲資糧啊。嗱，講開咧，其實都有好多我哋身邊嘅人啦，有好多好 sweet 嘅故事啦，係有好多嘅關係咧係經營得好好嘅，都好期待可以逐一請佢哋咧上嚟我哋節目當中同大家做多啲嘅分享。好啊，上集就聽過 Hillary 啦，同埋再之前就 Bosco 一齊上嚟啦。之後咧，我哋下個星期會請一對好特別嘅 couple。佢哋由求婚嘅過程啦，去到結婚嘅過程啦，甚至乎而家新婚過後都成年啦，都仲係 sweet 到不得了。究竟佢哋嘅秘密係咩咧？下個星期就留意住啦。有啲咩 WhatsApp 俾我哋，又或者 email 俾我哋都可以㗎。咁啊，下個禮拜4啦，邁向12月嘅時候就同大家一齊繼續男男女女加點情趣啦噃。拜拜，拜拜。喂，睇完片唔好走住啊！記得要訂閱我哋會繼續同大家分享健康同埋養生資訊，陪大家追求健康，享受精彩人生。